Hello，大家好，我係 Ryan。好耐冇同大家講啲時事話題啦。近期咧就喺馬來西亞啦、吉隆坡或者其他州屬都發生一啲好令人感到悲傷嘅事啦，一啲悲劇啦。而家覺得而家啲中學生咧，即係同我哋嗰代80後嗰啲已經係唔同一個層次咗。因為我哋就算嗰陣時80後點樣壞咧，即係最多去到係打交啊，即係甚至乎係追女仔追唔到女仔都唔至於話走到去殺人啊，或者係集體咁樣性侵一個女學生咯。集體睇鹹片就有咁樣，但係嗰陣時冇手機冇 Facebook 啊嘛，都係掟住嚟睇㗎啦咁樣但係嗰陣時都唔會話因為睇咗嗰啲片而做出呢啲禽獸嘅行為咯咁樣。但係今時今日就覺得而家嗰啲少年即係可以色膽包天光天化日之下去做埋啲強姦輪姦甚至乎而家最大鑊嘅一樣嘢就係校園入邊竟然有啲精神狀態咁有問題嘅學生就拿把刀就喺個廁格嗰度捅死一個16歲嘅女學生仲捅咗200幾刀，所以你諗下呢啲咁嘅情況係幾咁殘酷咧同埋幾咁恐怖，因為呢啲通常都係某啲香港電影啦，或者嗰啲謀殺橋段嗰啲變態殺手殺人嗰啲橋段嘅劇情入邊先有嘅。而家現實中咧就活生生上演喺我哋嘅生活入邊咯，即係當然有啲人就覺得係手機嘅問題啦，手機其實又唔可以完全賴晒手機啊嘛，咁你不如話車有問題每日都有交通意外，有人坐電單車坐汽車車禍撞車㗎啦咁樣，咁不如大家唔好坐車咯，車都好危險啊嘛，咁你話手機危險，咁唔見得好多細路仔都係玩手機㗎啦，咁而家係手機嘅年代啊嘛，其實呢啲唔關科技產品嘅事，我係覺得係個人嘅嗰種心理狀況。咁呢個少年佢未做呢單嘢嘅時候，就俾人哋忽略咗佢嘅精神狀況，就冇及時去或者做一啲心理輔導啦，即係嗰個少年嘅父母可能都忽略咗佢孩子嘅一啲精神上心理上嘅一啲問題，所以先導致到佢會有呢啲咁嘅諗法即係因為睇到一啲相咧，佢係寫住一啲NPC 嗰啲咁嘅嘢咧，即係類似我哋打嗰啲 PS game 咧，嗰個叫做唔知 GT 咩咗嗰隻模擬人生嗰啲咁嘅遊戲啦，可能所以即係佢當其他人咧就係NPC 即係 NPC 即係可有可無嘅人，即係佢嘅世界入邊嗰啲人咧係可以任佢殺嘅咁就唔知啦，咁就呢個16歲嘅女學生就好不幸咯，嚟講係一個悲劇啦有啲報道就話佢就暗戀呢個女仔，但係呢個女仔係完全唔認識呢個男仔嘅，咁又無端端就送咗條命俾呢個男仔咯
咁其實而家咁嘅問題啦，即係我哋可以睇到新一代嘅少年咧已經唔係想像中咁簡單，即係佢哋嘅情緒啦，或者係佢哋嘅習慣啦，都唔係，因為而家嗰啲資訊咧實在太快啦，亦都太亂啦，所以其實而家你都覺得細路仔咧係冇乜耐性，好多細路仔其實係冇乜耐性，佢唔會話好有耐性咁樣做完一樣嘢，佢會好急好快要做功課好咩都好啦，因為佢嘅心係跳去另一度，喂，我要快脆做一樣嘢，我就是但咁做啦，就唔會話即係做得好求其嗰啲嘢因為要快所以佢哋嘅心可能就因為某啲事就係手機啦，手機其實入邊啲嘢咧係會容易令到佢哋沉迷嘅。嗱，你唔好話令手機嗰啲 Apps 又好咩都好，唔會即係淨係令細路仔沉迷啦，或者少年啦，大人都會啦。你大人係嘛？你大人有時休息嘅時間，你都會拿部手機，喂，睇下 Facebook 啦、YouTube 啦或者甚至乎有 Netflix 嘅短片嘅短視頻嘅，你都會喺度撩個幾兩個鐘頭啦，係咪先而家即係唔可以完全賴晒手機嘅咁樣，而家手機係必需品嚟噶嘛，係嘛？你俾錢check 戶口過數嗰啲俾電單水單啲全部都係要用手機㗎，咁呢啲係咪當然手機亦都有佢嘅方便，亦都有佢嘅壞處，就係嗰啲不良資訊咧就好快傳到我哋嘅腦入邊，好快我哋可以睇到一啲唔健康嘅資訊嘅，咁當然係有啦，但係呢啲係要睇你本身嘅父母係點樣監督自己嘅細路仔即係要講俾你哋聽，你玩時玩但係唔好就墮入咗呢個虛擬嘅世界要出翻嚟咯咁樣，所以就即係可能呢個少年即係冇人幫佢解釋或者佢父母都唔係好了解佢嘅仔，即係估唔到佢自己本身嘅細路會做啲咁嘅事咯，可能就忽略咗佢嘅一個心理嘅問題啦，同埋佢嘅精神狀態即係可以，即係好恐怖咯！可以即係攞把刀咁樣就對住個人就咁樣捅200幾刀咁樣。你話我哋一個人係嘛？即係叫你劏隻豬或者係劏隻雞，你唔係嗰啲劏雞小販，你都會手震啦！你見到血咁樣，竟然可以活生生咁樣捅咗一個人200幾刀。所以呢啲就如果係有細路仔嘅父母咧，就多啲了解自己嘅細路仔，尤其是係已經上到中學但係就要即係唔好淨係掛住忙自己嘅工作事業嗰啲，你都要抽多少時間係咪先？你就算點冇時間，你都係要抽多少時間去 take care 自己嘅細路嘅所以有句説話就係好多人識生就係唔識去 take care 咯，就係生好容易啫，生係咪先係你講到要真正咁樣去關心自己嘅細路仔咧，其實大部分家長咧都係做得唔足啦，我覺得所以先會造成呢個其中一單悲劇咁樣發生而且仲有其他嗰啲輪姦即係可以學校可以變成一個咁樣嘅犯罪場所嘅，因為舊時
80後或者90後咧都唔會有咁嘅事發生嘅，應該係從來冇聽過話喺學校會發生一啲咁嘅輪姦個強姦案嘅，所以就而家直頭係搞到攞住把刀捅死人，所以呢個係值得大家去關注同埋一個借鏡啦，去反省下到底呢個社會個問題係出喺邊度？OK，今日同大家講下自己嘅一啲內心嘅諗法，有感而發。OK，多謝收睇。